個做腸粉嘅師傅咧都會有自己嘅獨門配方㗎，因為係仲要考慮好多嘅成本啦。燒骨13，我係買燒排骨，因為基本上都唔會差㗎啦。行下先，好啊，即係唔係話總量限購，而係一個人限購50斤。我先頭確實有一個人咧係買咗50斤去嘅，真係誇張。先頭我就企喺各位觀眾，而家啱過咗朝頭早8點，哇好凍啊，得8攝氏度咋。咁我所在位置係市義宮嘅海珠區，咁咧就過嚟呢度揾啲嘢食。咁同埋咧市義宮咧，如果大家有喺廣州住過好多年嘅觀眾應該知道啊，市義宮咧以前係一個當時嘅年輕人嘅聚腳地啊嚇。而家咧已經係開始用㗎啦。咁同埋仲有對面有個活動嘅，不過可能我等唔切佢哋開始，因為即係好似係晏晝先開始㗎。對面超級多人嘅市義宮係睇下啲電雞。咁我去前邊食嘢先，早餐啊，食早餐啊。哇！市義宮呢度仲修路添喎，我成條路封住晒喎，咁點行咧？睇嚟要過對面馬路先得啦，或者行呢度實在不方便喎。啲行人咧全部要行晒出嚟馬路咯。又有電雞啦，又要跑步快啲啦，仲有部車停咗喺度，呢個係解款車嚟㗎，佢係有權停喺呢度嘅。哇！廣州嘅交通真係精彩啊！呢邊啊整緊路啊，因為阿叔叔都要自己推住行，咁你話幾麻煩咧？希望農曆新年之前可以修好嘅，成條路都係封住晒整啊！咁要咁樣企上去上邊買咯，買份早餐啫，即係揾食艱難喎。我嘅早餐有幾個選擇嘅，第一個咧就係呢個，呢個係食腸粉嘅呢度。不過咧門口裝修緊咧大塵啊，都係唔好啦。佢咧前邊喺度已經係煞氣中啦嚇，哇喺度拗緊啦已經。呢度啊！佢係工作人員嚟嘅。幾乎仲大聲過嗰個轉嗰個地下嗰部機啊！講翻早餐啦，對面另外有一個嗱，嗰度咧就會關埋門食啊，好啊！呢個雲吞麵啊，六麵家想食好耐啦，可以試下喎真係。過嚟咧就梗係財福啦，不過財福咧經常食啦，咁又食財福咩唔通？不過財福真係好㗎嚇，就再次強調啊，非常好。咁另外咧仲有呢個咁啊，如果再食咧第3次食㗎啦。就係同老婆嚟食過嘅，哇！今日冇人啦，因為要坐喺門口，得8度，啲風吹到咁樣。呢個叫瑞芳麵店啊，好似叫做，全部坐晒入去啦。氣温低咧係一回事啊，佢仲大風啊，超級大風啊！喺今朝出門口嘅時候咧，啲樹吹到歪晒啊！咧我睇直播，咁我係內地就係微博嗰啲直播嚟，微信嗰啲直播嚟嘅。嗰個博主咧喺大興安嶺，大家知唔知大興安嶺喺邊？應該唔係好知啊。總之係北方零下30幾度，佢成身都結晒冰咁，好刺激㗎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哋有暖氣啊。可能海外觀眾，如果你哋住嗰度會落雪，應該會知嘅。有暖氣咧係會舒服好多嘅。廣州人啊或者廣東人唔慣暖氣嘅，就算有架車咧，架車裏邊啊咪有暖氣嘅，咁啊開咗咯嗬，個老婆呱呱嘈，佢話點解好想嘔嘅咁，我唔係開咗暖氣，仲要淨係開咗我嗰邊嘅喎，係啊，咁佢都呱呱嘈啊啩，我都唔知點啊，廣東人唔慣嘅。多方考慮咧，我都係決定去翻前邊近市場嗰度食早餐。食完早餐呢，因為我想去買嗰啲花生糖啊，咁就喺前邊，我想食早餐嗰度去纖口市場買花生糖。
到嚟呢度，呢度咧就係、解放橋嘅上橋位啊！一上去咧過咗海珠啊，唔係呢邊係海珠區，過咗去河北嗰邊咧就會係去到大概近一德路啦嚇，但係又冇海珠廣場咁近嘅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住酒店咧，全季啦，呢度係有啊，即係老城區之中咧，海珠區啊，呢度算多酒店㗎啦。又唔會話太偏遠啦，好似荒無人煙。上次同個老婆去住嗰啲咁樣，下邊係一個車場，附近就算你話你想買啲零食食下又得，不過裝修緊啦。隔離有武林廚神飲茶啦，又得。咁前邊又有牛肉店啦、牛肉火鍋啦、市場啦，各樣都有嘅，打車又方便。通常咧，我哋喺內地咧，去出去外邊遊玩都係嘅。第一個係選擇想話好少少嘅就全季咯。基本上因為佢標準比較統一，但係就冇驚喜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各位觀眾咧翻到嚟咧，其實你唔係太需要太多驚喜嘅。你千祈唔好撞板啊得㗎啦嘛。二個就係漢庭咯，我哋而家中意漢庭，因為以前咧冇揸車嘅話咧，其實漢唔漢庭冇乜所謂。一漢庭咧，我要睇翻佢有冇停車位嗱，好似先頭咁全季都係有停車位㗎。咁你最起碼就算去到當地玩，譬如我去個潮州咁樣，我要停低部車，我唔會喺市中心揸部車出去嘅嗰啲地方，包括喺廣州都係啊。主要如果我係一個遊客，我嚟到廣州，喺廣州揸車又不必啦嚇，話咁快就到啦。前邊仲有同記雞粥都得，睇下多唔多人啫。哦，呢度有潮發牛肉店，佢淨係賣牛肉定係火鍋咧？我估佢淨係賣牛肉嘅。佢哋呢個係好多人排隊嗰個黃色嗰個啊嘛，會唔會淨係賣牛肉咧？哦，唔係，係牛肉火鍋。牛肉火鍋店，新開嘅。我咧就嚟呢度食早餐，哇冇人㗎喂！天氣太凍，唔緊要啦。咁如果係天氣熱咧，其實你仲可以坐喺外邊食㗎嚇。咁耐冇食過腸粉，梗係要食個腸粉啦。仲有粥，皮蛋瘦肉粥可以啊。落好單啦，咁我要一碗皮蛋瘦肉粥，再加個腸粉，好耐未食過腸粉。呢度咧叫心記小食，想食好耐。平時朝頭早經過咧都係好火爆㗎，即係因為今日天氣實在太凍啦，所以冇乜人啊，連阿老闆娘都話冇乜人嘅。其實到農曆新年期間咧，大概就係咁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路上嘅人會再少啲咯。都係時候同大家講下農曆新年係點玩啊！嗱，好似外邊呢啲路咧係會少好多人㗎。咁啊，然之後好似呢啲小食店咧係有可能唔開，佢但係佢會事前講清楚。咁啊，大家怕唔怕話翻到嚟冇地方去食嘢喎？你又唔需要擔心。好似呢啲私人老闆咧，佢就唔開門嘅機會好大嘅。咁但係有啲連鎖式嘅，譬如先頭我哋見過武林廚神嗰啲咧係會開嘅，至少武林廚神會開。舊年係會開，因為舊年同老婆喺度行過花市之後都係有開嘅。我哋去食過，我哋24年尾啊除夕嗰晚食嘅飯，其實就喺武林廚神嗰度食粥㗎啦。係啊，會開嘅。咁啊冇講話嗰啲快餐店啊，嗰啲係一定會開嘅嚇。但係如果咁啱經過呢啲小食店有開嘅，我強烈啲建議大家可以試下。好似佢嘅腸粉咁樣，最貴啊，講緊最貴啊，16蚊，最平咧7蚊。咁我哋要個9蚊嘅豬肉腸咯。咁啊，再要一個皮蛋瘦肉粥啊，最貴嘅粥我見到係皮蛋牛肉粥咯，田雞粥16更正。最平嘅肉片粥9蚊都有喎，或者蒸飯。大家翻到嚟廣州又玩農曆新年期間，尤其呢啲鋪頭蒸飯咧就最好食，因為佢啲油咧唔會用到好亂七八糟啊。你話炒菜好，有時候你哋受不了咧神選咯嚇，但係呢啲就唔會，因為呢啲係
附近街坊日日食嘅店嚟㗎啦，咁耐嘅我捉，你仲可以坐喺路邊食添，風味十足啊！真係㗎，我唔係講反話㗎。不過就今日冇乜人㗎，會係點樣咧？好多都係唔喺鋪頭食咧，太凍啦，打包翻去食咯。哦，唔該，好傳統啊！好耐未見過用鹽碟食嘅腸粉啊！跟住佢嘅葱係擺埋落去嘅，雖然冇話推到好散，但係咧確實係擺埋落去，呢個有抵讚，係我中意嗰種類型嚟嘅。不過仲有都係用肉碎，very good，我好怕用肉片嘅，佢冇用到。咁另外個腸粉皮亦都唔算話好透明嗰種啦，薄唔薄其實我冇所謂嘅。能薄則薄嘅最好，但係千祈唔好係透明嗰種，呢個唔係。每個做腸粉嘅師傅咧，都會只有自己嘅獨門配方㗎，因為係仲要考慮好多嘅成本啦，火候啦，即係你要蒸幾耐先出到爐啊，太慢唔得㗎嘛。季節咧，以及到嗰個米嘅，因為個米啊，佢又有分季節同埋產地嘅。做腸粉嘅師傅佢係會知道嘅。咁佢溝嘅時候咧，就有自己嘅配方嘅，又唔係話驚天大秘密，其實就係一種習慣嚟嘅啫。未食過咁好嘅腸粉，好似小時候的味道。如果係都要詬病咧，就係豉油太少，不過唔好食咁多豉油都啱嘅。其實有時候豉油太多咧，好似湯咁浸住咧，我哋細個唔係咁食㗎，冇攞咁多湯浸住啲腸粉嘅。嗰啲豉油咧，你直頭可以用湯嚟形容嘅，其實係唔啱嘅。因為細個食咧，通常喺啲腸粉店咧冇咁多器具㗎嘛。同埋咧，如果啲豉油太多咧，係會搶咗啲腸粉嘅味嘅。咁呢個腸粉咧，佢嘅腸粉皮咧就會偏硬少少嘅，好有趣。咁同埋腸粉嗰啲豉油啊，通常都係會甜㗎，偏甜口居多㗎。冇錯，個腸粉咧都係廣東獨有。之前睇嗰個紀錄片都講啊，因為咧腸粉咧就同我哋當地啲經濟啊、氣候啊、飲食文化好相似嘅。其實潮汕有，潮汕都有嘅，嗰啲潮汕腸粉啦。但係咧，佢哋就會落啲海鮮落去㗎。深圳亦都係，深圳係跟潮汕嗰套嘅。咁你話去到順德都有嘅，順德係同廣州差唔多嘅，仲有南海都係同廣州差唔多嘅，咁啊會再平少少，因為嗰度鋪租平啊嘛。但係出到岸省咧，幾乎冇，第一冇咁嘅習慣，第二咧佢哋冇咁急㗎。咁但係偏偏去香港人，香港人食嘢都好急㗎，又冇㗎噃。可能佢唔賣得貴啊，唔賣得貴嘅時候咧，你賺到錢，店家咁又唔得㗎嘛，係咪？同我喺海珠區食到另外一間紅記雞粥嘅腸粉，可以咬下手瓜。佢啲葱再落多啲嚟嚟到皮蛋壽粥呢一個咧，就係、如果病咗嘅時候咧，阿媽會煲個粥咯。咁通常咧就半隻皮蛋幾片肉片。咁啊，通常如果屋企煮嘅話咧，嗰啲肉片就梗係會靚過呢啲嘅，好正常㗎啦嚇。但係你喺外邊食就冇咁多要求啦。點樣煮得到一碗靚嘅皮蛋壽粥咧？係我為數不多比較懂嘅呢種食物。首先呢個皮蛋咧，你通常半個啫，其實就唔使落咁多，好似啲一碗。咁啊睇下幾多碗嘅，半個你就再切開佢一半，然之後咧同啲米一齊擺埋一齊，啲米啊記住係米啊，唔係粥啊，擺埋一齊咁搓爛佢，搓爛佢之後咧煮咧就特別夠味嘅。咁另外嗰個咧就切散佢掟落去，差唔多滾嗰先掟，就冇一早掟，咁咪會唔見咗個皮蛋嘅咩？好似呢啲咁樣樣，仲見得翻喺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啲瘦肉，啲瘦肉咧就唔係咁差嗰啲嘅，醃就梗係要醃過嘅，但係咧就用生粉去醃，就唔好落咁多，落得太多唔好嘅，因為啲粥又變到好似生粉水咁樣嘛。咁醃落少少，咁啊落啲味，醃好佢之後咧，
就差唔多煮熟啦啲粥嘅時候咧，就將個手等落去，等落去之後就唔好攪，一攪咧咁就玩完，差唔多熟嘅時候咧就睇下啲肉片得未，得啦咁啊起飯。碗粥咧係賣緊11蚊㗎嚇，好明顯先頭講嗰啲都係冇做，不過我唔高要求。因為外邊食嗰啲皮蛋瘦粥就係咁㗎啦，因為通常咧佢哋會用翻生滾嘅做法㗎，即係粥底就已經做好㗎啦。咁然後咧客人落單啦，咁你咪煮咯，係啊，生滾嘅就做唔到先頭講嗰種狀態嘅，不過當然都好食嘅。為我認叻啊，其實我識得講呢啲嘅內容並不多㗎嚇，係啊。都可以啊，都可以啊。佢呢個皮蛋咧切得好有技巧，又唔好話切到淨係得個即係啲狀嗰部分咯。咁啊，洋人係接受唔到呢個皮蛋嘅，其實係冇乜嘢。我細個都接受唔到嘅。你病過一次之後，阿媽煮過俾你食，迷迷懵懵食咗落口，呢樣幾好食喎，咁你就會記得嘅。皮蛋就唔好食咁多嘅，好多重金屬。飽飽大家睇水果店，幾好嘅真幾好嘅，係啊，好暖粒粒。接落嚟就到行市場時間啦。嗱，大家記住啊嚇，喺呢度見唔見到美味雞3個字咧？其實喺呢度行入去都得嘅，但係咧喺呢度行入去咧，你要識路，因為咧都幾麻煩嘅兜得。咁我嘅建議咧係點咧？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咧？我先頭講過話，全貴酒店嗰度咧，嗰度過對面馬路行解放橋側邊咁樣過就會好多㗎啦嚇。我都打算咁樣行，因為行呢條巷仔咧，呢條巷仔啊嚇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點行嘅啫。行得到嘅係肯定行得到嘅。呢一區咧都係長者居多嘅，咁後生咧就返晒工㗎啦已經。咁近唔近旅遊區啊？都唔算話勁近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打車去，即使係哪怕去天河咁唔塞車咧，也就係10零分鐘㗎啦。譬如話你喺呢度上解放橋咁一陣就已經過到去越秀公園嗰邊㗎啦。咁越秀公園再往東行咁嘅嘢，去到天河咯嚇，唔塞車嘅話。如果大家對呢度係有情懷，又或者想嚟得廣州多啦，發掘下唔同嘅地方咧，喺呢度住酒店都幾好嘅嚇，包括前邊嘅天一酒店都係好方便嘅，又近地鐵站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如果先頭前邊嗰度唔修路嘅話咧，都幾好行嘅。前邊咧整住條路行唔到嗰度啦，呢度係全貴酒店啊。咁我哋喺度過馬路呢度。咁樣行過去嘅，賣花生酥。呢度咧離華夏大酒店其實都不遠嘅，大家諗到嗰個位置。咁當然你話行路就大可不必啦，行到行好遠啊，因為要過橋啊。咁但係你話完全做唔到咩？又未至於係做得到㗎嚇。即係行，如果你係喜歡行30分鐘應該到得到㗎啦。喺呢度一過橋對面咧就係星環廣場嚟㗎啦。咁星環廣場再行過去。華夏大酒店其實就不遠嘅，同大家講下近期觀眾嘅留言啦。因為觀眾講過，始終都係廣州美食多啊。住過華夏有觀眾真係好滿意嘅。去北京路又方便啦，交通方便啦，行路又得，坐車都得。咁附近咧美食又多啦，其實咧嗰度已經唔算多嘅，有啲地方仲多。不過咧，你話如果講到住起身咧，就真係冇華夏咁好。華夏一個折衷，價錢亦都唔算太昂貴，400零蚊咁。係平過住廣賓好多。廣賓係點咧？即係廣州賓館啊，其實佢係會貴過華夏大概200蚊都有嘅，因為佢可能會有好多商務或者公司出錢嘅。甚至可能係國企嚟到廣州開個會咁樣，梗係住翻廣州賓館咁噶啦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會貴啲咯。同埋咧廣州賓館咧對比華夏大酒店仲有一個唔同嘅咧，就係廣州賓館咧離地鐵站會再近啲嘅，因為佢就正喺地鐵站上邊嘅。係咁華夏就稍為遠啲，但係華夏就有巴士翻香港咯，係啊。呢度下邊咧解放橋啊，咁一上去就過翻去，係去到解放中路，即是話
迎賓館嗰度係啦。夜晚黑呢度咧就好多宵夜大排檔嘅。大家如果喜歡嘅話咧，可以夜晚過嚟試下啦。我哋試過一兩間都，即係你話用無與倫比嚟形容係未至於㗎啦嚇。但係咧，就算嗰種係，因為佢哋係好老牌嘅大排檔嚟㗎，唔係話淨係做咗3幾年啊，外省人啊嗰啲，不是，全部都係老廣喺度食嘅。無論從食客到老闆或者侍應，其實都係做咗好多年啦，服侍咗喺度好多年㗎啦，食咗，所以冇問題嘅。我哋又嚟到南華東路啦。咁其實咧，先頭我哋咪話有條巷嘅，其實嗰條巷咧就係呢一堆屋啦嚇，呢一堆屋裏邊嘅。咁你就唔敢行啊，驚蕩失路咧，所以咧就行翻外邊咁解啫。如果你識咧，其實行裏邊咧係會更有味道嘅。可以睇下啲海珠區嗰啲舊屋啊，呢邊咧係俾珠江河隔住咧，呢邊咧喺海珠區嘅南邊啊，就對應翻對面咧就係西關嗰邊嚟嘅。咁啊都係當時有好多西關人啊，西關嗰邊啊啲人啊喺度置咗業㗎，因為起嘅屋咧差唔多都係呢邊嘅。其實咧呢條路都唔算話多人㗎啦。呢一區係咁嘅，似西關嘅，個個都搬走晒，因為啲屋實在太舊。不過相比起西關咧，呢度咧就少咗嗰啲批發市場啦。因為西關嗰邊好鬼多㗎，全部屋啊租晒出去嗰啲咧。咁啊，但係呢邊咧就會多翻啲嗱，好似面前你見到呢啲住宅樓咯，因為當時都拆咗不少去㗎嘛。咁都係咁㗎啦嚇，喺嗰邊近南華西啊嘛，呢度係南華東。冇乜人之後做，啲喺秋冬時候慢慢行下係幾舒服嘅。咁同埋我要買嘢嘅地方就喺對面，睇下仲喺咩度先，係喺度嘅純心啊，佢個名叫做。咁佢有2間分店嘅，另外一間咧就喺市場入邊嘅。咁但係咧就費事入去市場裏邊同人逼啦，就喺呢度排隊買。同埋咧呢個已經係算今日呢個樣啊嚇，已經算人少啦，擋住咗條落嚟咧。喺海珠區人咪喺河北過嚟嘅時候咧，會塞車嘅，太窄嘅條路就係呢度啦。平時係要排隊排到好多人嘅，今日已經算冇咁惡劣嘅啦，係真係用惡劣嚟形容嘅。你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嗰陣咧，就係好多人嘅啦。有時係再過分啲咧，有啲人揸埋架車喺度等咯，咁等係成條路塞晒，好恐怖。哇，排晒隊咁嘅喎，好鬼多人喎。咁啊呢度係要買咩咧？呢度咧有幾樣嘢買嘅，雪花酥係唔錯嘅，18蚊1斤。咁咧你就千祈唔好買咁多。無論你係好似我咁本地也好啊，你喺外邊也好啊，口立濕食下嘅啫。買得太多咧就會唔好食嘅，頂籠半斤就好啊呢啲。下邊個綠豆餅咧，據說都係唔錯嘅，又有分嘅。綠豆餅有分鹹同甜嘅。呢個有微鹹就13，同埋下邊就有香蕉糕添。香蕉糕夏天食會好味啲。呢個鹹香脆馬仔，等緊呢一個啦，係啦，啱啱出爐啦，應該係呢個花生酥。有呢個啱出爐嘅大煎堆，係28蚊1斤。隔離啊，仲有5人煎堆，5人就貴啲啦，30。呢度排隊個好處咧，就係啱好俾太陽照住啊，温暖下咁啊。冇錯，隔離呢度咧有啲反光，可能睇唔到啊。纖口肉菜市場，咁等陣我會入去再買啲燒臘翻去今晚食嘅。哇，排成咁，我都係冇排啦。我買咗少少其他嘢就算啦。咁個花生酥係真係好食㗎嚇。咁同埋咧，佢係有限購，佢唔係所有嘅限購啊，即係唔係話總量限購，而係一個人限購50斤。我先頭確實有一個人咧係買咗50斤去嘅，真係誇張。先頭我就企喺佢一個山後邊咯。純心餅店啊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試下。咁點解會賣咁平咧？確實佢又成本又唔係好高，所以咧就會出現限購咯。點解一個人買500斤咁？你真係
其他人買唔到噶嘛嚇，因為好似先河咁嗰個人咧都係買咗50斤係使500蚊嘅啫，咁可能隔女餅過我估啊。同埋咧仲有啊，呢度唔係呢個分店喺裏邊嘅，有一個都市傳說嘅，大家上網查下，我真係唔敢講啊，真事發生。我咧就買咗呢3樣嘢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啲牛軋糖咁嘅類似，不過仲有綠豆餅，呢度使咗23蚊咯。我又行翻入去市場裏邊買斬料，咁啊今晚咧我係會買啲燒排骨翻去㗎。咁我有諗過買白切雞嘅，因為咧呢個天氣啊其實冇問題㗎。呢個天氣嘅白切雞嘅燒臘，就算擺到今晚都冇問題嘅咁嘅溫度。不過咧就白切雞等到夜晚就冇咁好食㗎。咁啊，所以就冇辦法啦啊，都係買翻叉燒或燒排骨咯，個女中意啊嘛，仲有呢個。呢度啊冇話西朗市場咁火爆啦，亦都唔會話好似沙縣咁闊落啦。咁但係其實都係好多人嚟呢度買餸嘅，因為買餸呢樣嘢咧，除咗價錢平咧，仲要就腳㗎，你總唔能夠啊！但係我去到老遠咁樣買係真係好靚啊！嗰個白切雞咁啊，真係不能夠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仲有味道啦，燒骨13。我係買燒排骨，不過基本上都唔會差㗎啦。行下先嚟啊！嗱呢度啊就係另外一間分店啦。呢個其實應該叫總店嚟㗎，即係純心餅鋪啊。啱先門口排隊嗰個。呢邊好似係冇花生酥賣嘅。如果唔係都個個都排晒嚟呢度，因為兩個鋪頭其實真係好鬼近。以前咧做嘢啊喺國企嗰陣，嗰啲阿姐啊教輝仔，你去買餸咧，嗰陣我係唔會買餸，我去聽下佢講嘢。去買餸咧就要去邊度買，咁啊其中一個咧平啊，就堑口市場呢度㗎啦。咁啊再加上咧阿姐又住喺近呢度啦，好華雞喎！哇，仲有〜送石油氣啲咪咁樣送嘅，而家已經好少人會用呢種㗎啦，因為都係用天然氣多嘅。但係人哋話咧呢種咧係抵用啲嘅喎。但係天然氣咧，因為我哋廣州好似同澳洲買咗好多啊，所以好平㗎。我哋屋企都用天然氣嘅，入到嚟最狹窄嘅地方啦。呢個市場咧就好窄嘅，咁我認為咧，如果去到越秀區咧，就係似三角市市場啦嚇。佢哋係會將個價錢寫得清清楚楚，係幾好。但係咧就唔會夠龍津路市場咁平嘅。龍津路市場就真平嘅，但係咧選擇就不多，因為佢實在太細啦。呢度咧都仲大過龍津路市場，咁啊所以咧又會多啲嘢賣，有啲乾貨啦。呢度又或者有啲椰子煲雞好啊。咁啊依家斬咗一個翻去，咁啊煲雞咯，或者煲湯料啊、五指毛肚啊都有，各樣都好啊呢度。第一佢冇咁近地鐵站，但係都唔算遠。第二個咧就係真係都係好窄㗎嚇。咁但係如果熟路嘅咧，就知道邊度可以行翻出去外邊馬路咯。啲人全部都走晒入嚟市場㗎。因為外邊條街其實係幾冷清嘅。呢個賣咩啊？喺度叫賣。唔知買咩？水果賣啦，鯪魚滑啦。咁我係會到路尾嗰間咧嗰度買斬燒排骨嘅。咁其實咧路尾咧行翻出去咧就係先頭所講嘅美味雞嗰度啊，料檔係好多㗎呢度。咁因為佢咧係喺個半外㗎，全部擺晒喺度，好似喺燒雞翼喎，可以買啲燒雞翼啊。呢個係港式燒味，仲有隻傻狗添。我又買齊啦，先頭卒之都係
蕩失路啊，認唔到啊嚇，我出翻嚟呢邊買咯。不過對面仲等緊，我仲見到嗰個阿生喺度，即係話喺我前邊嗰個咧，你喐都未喐過啊！嗱，先頭嗰個阿生啊，紅色衫個衣跟住我噶嘛，後尾仲喺嗰條柱嗰度，哎呦，好彩冇等啫。大家咁啱經過咧，見到佢冇乜人喎。因為佢啱出爐係真係好好食嘅，我哋食過一次，買翻去都唔好食啊！包括好似我時候嗰啲咧，佢又唔係貴嘅，佢最主要就係，但係咧啱啱出爐花生酥，你買10蚊，哇，正到不得了，諗起都流口水。但係咧擺落咗就唔好食㗎啦嚇。同華東嗰啲街坊咧都喺先頭嗰度買餸多嘅，係成條街咧你可以睇得到啊。其實真係人唔係太多，但係咧全部集中晒喺嘅市場嗰度咯，咁同埋行翻出去外邊咧，同福西嗰邊咧，即係近紅記雞粥嗰邊咧，都係好多人嘅嚇。個旅遊建議大家，咁大家如果好似我先頭所講咁啊，喺其他區、其他地方都玩到厭地，又或者你想揾一啲比較有80年代、90年代生活氣息嘅廣州嘅話咧，你喺呢度係可以揾得到嘅。喺市場啦，市場附近有好多早餐檔好好食嘅，咁啊同埋附近又有酒店啦，又有飲茶啦嚇，啱先講嘅全季酒店，又可以買到手信啦。咁離市中心其實又唔係好遠，你打車啊，你記得打車呢度去北京路係快到不能再快嘅啦。如果唔塞車嘅話，到夜晚又會有好多宵夜檔啦，譬如對面有蒲天光啦，呢邊仲會有食羊肉煲㗎呢個。但唔知點解咁多車喺度運貨，可能搞裝修啩？呢度上邊頭頂就係解放橋，一步之遙就可以過翻去省總碼頭啊、文化公園啊嗰個方向咯。極大鄉里原主廚高佬主理，大鄉里係一個食羊肉好出名嘅餐廳嚟㗎。我同大家講過嘅，如果你去百家熟食店，即係一年淨係開半年嗰個咧，但係賣好貴嘅百家熟食店嘅羊肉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想有平替嘅，咁啊大鄉里啦，大鄉里好啲啦。咁咧就大鄉里原主廚嘅高佬主理，呢一區又夠安靜嘅，同埋佢咧唔係話好多外來人口啊，所以先至咁安靜嘅啫。咁啊即使係有電雞啊擺住，亦都唔會啊路都行唔到啊嗰啲咯。如果喺度停車仲要抄罰單添，但係停到滿喎，而且睇上去都停咗一段時間喎。呢度夜晚仲有酒吧添啊，應該係酒吧啩。我飲咖啡嘅呢個咖啡精釀，但係似乎我開工㗎啦，咁多塵。一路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翻婚紗街嗰度啊！我諗住帶大家去婚紗街行下。以前咧廣州人係食宵夜啊，嗰陣嗱，首先你記住嗰陣冇冷氣，但其實嗰陣咧又經濟上升期啊，80年代尾90年代初嗰陣嗰啲時候咧，好多人咧就唔會再喺國企嗰度做㗎。咁喺國企嗰度做，梗係自己去揾食㗎嘛。咁可能做下啲小買賣啊咁樣。咁啊，事實上係真係有人賺到錢啊，同埋咧佢哋會比較夜嘅開工做得，咁啊等出貨收貨啊嘛，係咪先揾食喎？咁然之後做完啦，咁梗係要去食晚飯㗎啦。通常去邊咧？就係通常都會喺江邊啊，即係第一個大沙頭啦，第二個就係呢度附近啦，咁啊食宵夜嘅，咁啊食完宵夜聽日咪繼續揾食咯，係咁嘅。咁所以咧呢邊咧其實好多宵夜大排檔嘅，即係雖然話同以前比咁，梗係差咗好多噶啦，係好多咁，但係都爛船都有3分釘，因為始終咧係有種風氣喺度噶嘛。咁所以咧先頭你哋會見到有好多宵夜大排檔就係咁解啦。咁而家食宵夜就梗係同嗰陣唔同噶啦，因為交通便利咗啦，就係又揸車啦，再唔係我打車去得啦。你飲咗酒咁樣打車去都冇問題噶嘛，係咪？咁啊就市區又會越嚟越少啊，反而我哋最中意嘅芳村就多咯。係啊，芳村大家睇下我哋影片就知嘅啦。其實嗰陣咧，即係
冷氣冇咁多啊，好貴啊！嗰陣買冷氣唔似依家，因為好平啊，冷氣幾百蚊都有啦嘛。嗰陣可能真係大家話要成半年工資先至買得到嘅，依家係可能一兩個星期工資就買得到冷氣機嘅。咁所以咧嗰陣咧就係啲人係總之喺路邊食大排檔，一來嗰陣江風又夠多唔似啊咁多高樓大廈，而家高樓大廈多咧，其實會擋住啲風㗎。舉個例子啊，我屋企會養金魚嘅。以前咧我初中養嘅時候咧，一到冬天就會死嘅，因為睇住佢好凍咁啊，慢慢就沉咗落去㗎啦。咁要落熱管喎。咁但係依家咧就唔同啦，依家啲氣温係真係高咗好多，即係佢係會擋住咗啲風啊。好似今日咁大風啊！其實都係好似咁嘅日子都唔係太多㗎咋。到依家咧，其實我都好多年冇用過熱棒，嗰啲金魚都唔會凍死嘅。通常廣州凍咧幾種㗎嘛，濕凍啦、乾凍啦，同埋風咯，係啊，有風吹啊。今日就係大風啊，又嚟到婚紗街啦。咁而家9點幾應該冇咩人嚟買婚紗㗎吧嚇。不過咧買婚紗呢樣嘢咧就冇話分季節嘅，咁但係結婚咧就盡量就唔會喺年中嘅，都係年頭或年尾嘅。先頭我就講笑啫嚇，我梗唔知啊。話前邊嗰個阿姨喺度買嚟嫁女餅咁啊，唔知係咪啊嚇？買50包嘅，都仲有個創享公寓啊，係點樣嘅咧？先咧，我知道佢係嶺南集團嘅。呢啲單間公寓1980蚊啊！佢呢個係水電全包，專享酒店區域，而且仲係花園酒店、中國大酒店、東方賓館嘅集團管理嘅喎。嶺南集團係好大嘅，下邊仲有電話添。會唔會外國護照都可以入住得到咧？唔出奇啊！咪做呢啲生意做咩咧？係咪？1980喎，仲有個機器人準備走出嚟啦，又有咖啡各種咁嘅喎，係嘛？OK你啊！大家如果咧翻嚟廣州想揾個公寓住下，好長，但係呢啲咧係一定要一個月起租㗎嚇。打電話問下，呢度有電話嘅，同埋仲有 QR code 添。你可以問下嘅。通常咧啲大集團嘅咧，佢哋啲 service 咧英文都冇問題嘅。仲有一個回應下觀眾嘅留言，讀下留言先啊。因為觀眾咧，其實好多觀眾都會問啊，究竟如何去找尋到一個領隊服務啊？咁你揾翻大旅行社咯，係啊，廣之旅啊，中國旅行社啊嗰啲咯。廣東省中國旅行社嗰啲咯，咁如果嗰啲都冇就冇㗎啦，係啊，因為其實唔平㗎，係啊，佢要同你 plan 成個行程嘅話，第二樣就好平啊，中國內地呢一樣咧，因為定製服務咧係幾貴，因為點解中國內地啲嘢平？因為佢個量夠大啫嘛，佢做一個紙皮箱唔係你想象咁做300個㗎，所以咪平咯。因為佢真係多人用啊嘛，咁但係定製服務呢樣嘢咧，其實係唔係好多人用嘅，所以可以好貴，同埋未必會有人做㗎。終於又翻到嚟呢個婚紗街話5人咁喎，係嘛？睇嚟而家都係難做嘅呢一門生意，因為成日晏啲先多人咧，咁我唔知啦。有啲喜慶用品賣嘅喜字，咁但係關門嘅鋪頭居多咯。包括對面都係幾犀利，幾好技術，咁入到去咁啊！裏邊都係婚紗街嚟㗎嚇，好多嘅，好多有得賣嘅，不過全部都關門嘅。但係睇佢唔似係執笠唔做嘅喎，因為佢嗰啲鋪頭如果係真係執笠唔做，會寫住啲字招租㗎嘛，佢應該係晏啲先開工嘅啫。有啲嘢已經開咗工㗎啦，好似呢啲咁樣招聘啊，仲要請人添，咁應該係幾好喎。
嗱咁啊試婚紗咯喺呢邊。新街呢條路咧就唔算好長嘅，其實咧政府係想打造呢度成為一個附近比較多人買婚紗地，因為婚紗咧呢樣嘢咧好多時候你唔係淨係買㗎，好老實講買咗唔知擺喺邊，我老婆就係買咗個婚紗啦，根本唔知擺喺邊，好多人咧都係租㗎，咁租咧就即係聽上去好似不是那麼好，其實咧亦都唔係一個錯嘅選擇嚟嘅。婚咧係一件好麻煩嘅事嚟嘅，咁咧好多人咧好多後生咧唔似老一輩一定要結婚，佢哋可以喺埋一齊，但係唔結婚或者唔擺酒啊。但係結咗婚又點會唔擺酒咧？好多後生都話：婚可以結啦，酒最好唔好擺。咁啊，跟住咧嗰啲長輩就話啦：咁你圍內坐埋幾個親戚食下飯咪算咯。咁一變就變咗38圍嗰啲咧，好搞笑。邊就有後輩係咁嘅，係嘅，有後輩就係咁話：幾個親戚坐埋圍內食餐飯，一坐38圍，哇！精彩到非常。你叫咗男家冇人叫女家，叫咗女家又係20幾圍咁樣，成個廳包晒，哇！刺激到，諗起都過癮啊！其實咧，我同老婆結咗婚咁耐咧，其實最煩嗰件事就真係結婚嗰陣，即係我已經係唔係好多要求嘅，我冇好多自己諗法，佢都冇㗎啦。係啊，即係佢都唔係，話要咁又話要咁冇㗎啦，已經係啊。嗰啲婚紗即係睇過得就算啦，走咗咁樣。哇！但係都係好煩嘅。反而咧生個女啊嗰啲仲冇咁煩，因為唔理嘅。所有禮節做穩，好睇到曉飛啊！淨係嗰啲佈置嗰啲飾物各種淨係着衫換衫好睇到不得之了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人生大事，你係永遠都會記得住嗰一日嘅。我都仲記得我結婚嗰套西裝咩牌子，唔係呢個。book 人去拍攝喎，拍嗰個又要叻喎。拍攝嗰個師傅叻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幫到你好大件事㗎。咁我記得當時我就係嚟呢度附近揾人拍攝㗎。咁嗰啲師傅佢見慣見熟㗎啦嘛，佢會輕輕提一提你咁嘅。但我都唔記得嗰檔嘢喺邊，好似喺前邊，拍得幾好嘅師傅做。咁而家婚紗街就變成咁啦。咁可能因為真係季節嘅原因啦，冬天會少啲人嚟睇。通常睇婚紗唔係話今日睇完，聽日就好似冷氣機咁，聽日就裝㗎嘛。冷氣機都要等聽日就裝啦。婚紗你梗係睇定啲，睇清楚先至試各種砌就襯下啱唔啱咁啊嘛。咁你而家搞應該夏天冇人咁做啩，係嘛？又嚟到晚餐時間，咦？今晚淨係食菜咩？梗係唔係啦，唔係喎，真係3份菜喎，梗係唔係啦。首先咧有一啲撈好嘅烤肉，齊齊哈爾烤肉，啲似啊真係。係啊。我攞啲薑，總之係撈過啦。攞啲花生油，好鬼香啊！喺清遠買啲花生油。哦。咁買咗胡椒，攞啲咁多鹽。撈咗佢。係啊，撈咗佢好香，白切雞咁嘅味而家。咁有豬肉有牛肉。呢啲菜咧就係早幾日，唔係早幾日，係上一集我哋喺龍津路市場買嗰啲特價，呢度係2蚊嘅其中一小部分。3蚊2斤，好似係嘛？係冇錯。至於呢個咧就係今朝早喺硤口市場嗰度買嘅燒雞翼啦。咁我叫佢斬開嘅，呢度係有4隻嘅。硤口市場其實啲物價都幾平，有1-2樣嘢仲平過西朗咁就係總體咧都係西朗平，因為佢唔會有西朗咁闊落㗎。只不過係好行。係啦，西朗有極少量嘢都係平貴過外邊㗎，但係你就多咯，係啊。總體就係西朗好。如果講平，倫敦路有時仲平先。嗱，譬如啲西洋菜咁譬如西朗咁，其實離地鐵站近咯，你硤口咁離地鐵站行都人有排行啊！咁左邊係燒排骨，右邊就係燒雞翼咯。係呢度買咗27蚊，更正一下係47，唔係27。27咧係嗰包甜品，即係嗰個花生酥等陣先食先食完飯先食，食完鹹嘅再食甜嘅。
而家冬天都係食呢啲嘢啦，我覺得真係熱過喎，睇得上。香好多熱嘅。同埋呢啲冇咁肥喎。有豬肉有牛肉。係。咁然之後咧就蔬菜又有啦，西洋菜啊嘛。等陣咧就再啲雞翼入去擺喺度烤一烤佢，咁啊翻熱咁啊食得就鑊都懶得用啊！主打一個懶。懶或者叫方便啦嚇。我中意咁樣有啲洋葱，佢啲肉咧咁樣咧，你又可以睇住佢熟啊嘛。係啊，係咪？即係睇住佢熟咧，你會有食肉啲啊嘛。即係夠熱啊嘛，熱食同凍食差好遠啊嘛。係，尤其而家天氣咁鬼凍。你熱食同凍食真係差得遠。啲雞翼都幾靚，啲家福㗎，家福賣嘅。哦，家福係啊！我想買白切雞，諗下，你唔知幾時食㗎嘛？係啊，我哋好少買白切雞啊，你知。反而啲燒排骨就少啲喺外邊有得食。嗱咁啊，翻熱佢咁啊係啊，呢啲夠熱啦，就熄咗個火爐，食得啦就擺落個碗，攤凍一下就食落去，咁啊唔好辣親個口啊！之前睇過一個名嘴教講健身啊，佢都話食飯咧先食蔬菜，再食肉，最尾食米飯。咁啊有個壞處咧，啲飯冇嘢餸咯。咁但係咧咁樣係相對會健康啲咁嘅。夜晚我哋都盡量食少啲嘅，差唔多夠。嗱呢個淨係食一羹飯就夠㗎啦。呢個都係唔多喎，菜多。咁我啊稍為多少少啦，咁就係肉嘅份量，其實呢度都差唔多嘅咯，我覺得，係嘛？食夠食剩咪第日咯。係啊，食剩咪有第日咯。反下個先。係反下嗰啲肉啦，而家開始。係啊。睇嚟你嘅筷子功都進步咗不少喎。因為呢啲燒臘咧都已經有啲味㗎啦，所以我哋唔會再加啲醬汁啊。不過有。咁喜歡加就加啦，或者呢度有啲底味落去咁樣咯喎。大閘蟹撈埋一堆。佢有蜜糖啊，容易燶啊。係，因為呢啲有蜜糖嘅。咁啊呢啲要熟嘅，呢啲係翻熱嘅啫，主要係。因為呢個已經係擺過雪櫃嘅呢個雞翼。不過今日咁嘅天氣咧，就大膽啲都仲得嘅。平時就千祈唔好制呢啲啊講。好正㗎喺屋企咁。今日就勉強可以啦。哇！因為佢呢度有蜜糖嘅，咁咪熟下啲熟。我都唔話你喎。差唔多食得啦，咁啊好似食嗰啲啫啫煲咁啊，但係又冇咁多油喎，嗰啲好多油㗎。因為你自己烤到佢冇晒油。開始食得咯。差唔多啦。咁我會收細火咯，咁然之後夾落自己嘅碗，咁啊因為就未凍到話要擺個鑊度熱住嘅。我哋廣東始終都北方就難講。如果再凍啲就打邊爐。係啦，嗱呢樣啦，我咁淨係着件短袖都夠，其實室內 O K 嘅，唔係好凍嘅啫。不過最主要咧，又炒咗個教練啊，真係快手喎。邊夠我㗎？我要呢隻雞中翼，我要呢個燶燶地嘅。
我要呢個，我係好中意食燒排骨嘅。嗱，你而家咁啊，熄咗個火佢。係，因為有蜜糖啊，真係嗱，好似呢啲咧，佢係會有窿邊嘅喎，係咪？以往咁樣烤係冇窿邊啊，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係有窿邊嘅。而家咪有窿邊咯啲肉咯。所以有雞翼加落去，其實都好。原先唔諗住今日食嘅，諗下，一齊其實都得啦，嚇。咁先食完呢一輪先，或者一輪已經夠嘅，唔夠再加咯。先食咗啲菜先。嗱，好似今晚呢餐飯咁嘅，買嗰個燒臘47蚊，其實食埋聽日都仲得係3個人咁啊。食唔晒今晚。一定食唔晒㗎，就算冇其他都好啦。分或者一日3餐咯，可能差唔多。咁其他嗰啲肉都唔係話好多啊，使好多錢嘅。咁你嗰日買10幾蚊。係。咁你食完嗰日豬肉。即係琴晚黑嘛？10蚊一斤嗰啲豬肉。係。我就切翻出嚟。攞嚟煎。煎好食啊！煎好靚。唔識諗住係焗飯嘅。嚟到呢度咧，唔知有冇觀眾會睇到啊？就回答下網友嘅提問，就係有一位觀眾問，因為佢唔係好識，佢話：如果要喺內地開車，擁有一部汽車，咁啊當然唔係中國戶籍嘅話，係咪一定要買咗屋擁有物業先得咧？唔係嘅嚇，唔係嘅，大把人冇屋，就算唔係中國人都可以買到車嘅。嗰啲咁嘅，如果係電雞嘅，仲容易啊！你睇下嗰啲咩鬼佬開上內環先啊！幾多啊？廣州黑嘅又有，白嘅又有，咩色都有嘅，唔關膚色事嘅呢個嗬。係啊，係。只要開上內環。我見過一個洋人白人，哇！載住個女友，仲有型過華仔啊！載住阿吳善蓮咁啊，好似，好似有雞翼，佢有少少燶啊，啱先，俾我食咗落口，呢度咧有少少燶，佢好正，好靚。講緊呢位觀眾嘅疑問，就係喺內地港澳人士擁有汽車喺內地其實唔需要有物業嘅，你只要有居住證就得嘅。買車就乜都唔使。因為嗰個屬於你嘅財產。係，就算我阿媽買過咗年齡冇車牌都可以買車嘅，係人都可以買車，淨係現銀紙。要駕駛證最。係啦，上牌就要駕駛證。係啊，嗰張全紅線攞奧運冠軍得14歲，人哋送咗部車俾佢，佢一樣可以擁有㗎。係啊，不過佢唔開得啫嘛。係啊，咁啊。因為買車同埋上牌兩個事情嚟㗎，中山會方便啲，廣州會麻煩啲。廣州有車上牌要搖號，基本上冇乜人中得到嘅。廣州嘅車可以去晒廣東。係。深圳唔得。深圳係。深圳限行。限行。但係深圳嚟廣州都係限行。係，深圳嚟廣州係限行，但係咧，譬如果中山咁，你要嚟廣州你就要預約，係啊。高峰時段咧就唔俾嚟。但係你抽到廣州牌，可能都比較難。廣州就如果係要攞廣州牌，就要上電車，電車就隨便你日買都得。咁，不過呢位觀眾講喺中山嘅話，佢應該講翻喺中山嘅啦，好容易嘅啫。嗰啲賣車嘅人會幫你處理到嘅。即係你唔肯嘅佢。係啦。佢會幫你搞得掂嘅，至於點樣搞我啊，費事講啦，我知，但係我唔好喺度講啦，係啊，驚你唔肯啊，係啦，只要錢解決到嘅就一定解決到嘅。好啦，所有嘅肉已經食完啦，咁啊接落嚟咧就整杯可樂，整杯蘇打水，呢個咧唔係自己整嘅，係買嘅。哇！嗱，咩嘢都〜油膩，咩油膩都解晒啦，咁就仲有粒檸檬喺呢度。咁啊，最後咧就開箱埋呢個啦，食一粒好啦，真係唔好多。呢個叫做咩酥啊？呢個幾鬼多人啊，排隊買花生酥。呢個好食㗎係咪？大家翻嚟有機會可以試下呢個。
個女整過一次，好好食。啊，現新鮮整嘅都好食嘅，你一定唔識整嘅，我女又識整好食過出嘅。邊呢個花生酥啊！唔係呢個牛軋糖啊，牛乳糖啊。好啊！唔會太甜嘅，佢呢度將啲糖分控制得好好。佢係攞嗰啲棉花糖嚟整㗎。棉花糖啊！係啊，佢呢啲出邊梗係唔夠自己即係個女自己整嗰啲屋企整靚啦。佢整嗰啲又加奶粉一浸喺面，係呢個冇，但係都好食。都好食係，都好食嘅。啱啱我都係仲好食，為咗夏天嘅時候咧冇咁硬，而家好硬。同埋花生酥啊，一定係花生酥，幾鬼多人買啊！呢個嘢買50斤，買500幾蚊啦。做手信啊！可能係一個人限買50斤，佢就買50斤，可能攞去賣啊。我都冇等咗半個鐘，我睇下都唔對路，冇喐過嗰條隊。跟住我入去市場行完出嚟，嗰條隊喐過一個人，仲有呢個唔知咩低鹽蛋黃酥啊！我樣樣都淨係買半斤嘅，唔使多噶。你翻到嚟都係啊，半斤啱啱好啊，千祈唔好多。好食再買啊嘛！係啦，就算幾好食都好，都係半斤好。你寧願買多幾個品種。因為你買手信咧，你係喺度買，你唔好喺北京路嗰間。嗰間寫住咩廣州特產，五顏六色嘅呢個招牌。我知邊個。係啊，嗰個係刺客嚟㗎。啊，你不如去麥當勞好過啦。係啊，你寧願去翻廣州酒家。係。皇上皇。佢有啲咧就一盒盒有曬包裝嘅，雖然裏邊唔係好多，但係全部獨立包裝。咁你坐住飛機食又得，坐車食又得，咁樣啊嘛。因為廣州特產係有牌子嘅，就唔係寫廣州特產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話翻香港你係揸車嘅，咁你買呢啲咯，係咪？你又買多幾包。譬如你可以去廣州特產，你可以去每一間老字號入邊，就係咁樣。喺北京路嗰度寫住廣州特產嗰啲唔好入。嗰啲叫蛋黃嚟，外邊係脆嘅呢個，叫咩名我都唔知。好似嗰啲酥咁咯，呢啲咧用嚟點樣最好咧？飲茶，即係平時咧咪有人中意沖茶咁飲嘅。啊，沖壺茶咁樣。送茶送檸檬水都得。哦，呢啲係最好嘅飲茶嘅時候。哇，好正！你俾嚿食啊！俾嚿食啊！仲有綠豆餅啊，唔食啊，好飽。下集見。我卒之都係食埋個綠豆餅先係嘛？咁食埋綠豆餅啦，一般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嗱，你話夠唔夠揭陽好食嗱？講真啊，真係揭陽嗰啲好食嘅，因為佢新鮮啊嘛。嗰種嘢要計新鮮度嘅。哦，即係偏甜啊！老婆話裏邊係綠豆蓉嚟嘅，唔係栗子蓉。差唔多同揭陽嗰啲差唔多。但係新鮮都係新鮮。都新鮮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啲皮啊，呢啲啊都係脆嘅。都算新鮮嘅。咁啊，呢啲就買少少，咁咪有得食嘅。買100蚊食到好多啊！我買27蚊啫。仲有一個特產。香港特產。呢個係香港特產。個女賣。抹茶味，呢度冇味隻味，可能冇。覺得好喎，